好，今日嚟到依度咧就繼續整窗啦。咁啊，而家咧依度啲窗咧已經咧就裝晒上去嘅啦，係啦。咁啊，一隻一隻咁樣冚就裝咗出去，係啦。咁啊，今日要主要到嚟咧就係咧佢個窗咧同個舊底個關咧係會有啲空隙喺度嘅。咁呢啲位置咧就會全部咧都會塞翻啲英泥落去，係啦。佢依啲啦，跟住依啲啦，依啲會做翻個斜啦，係啦。跟住另外見到咧，依度啲玻璃膠咧已經咧係有啲剝落啊甩㗎啦，係啦，呢啲咧就會咧就戒咗佢啦，咁然之後就全部都塞翻嚟嘅，係啦，咁啊依邊都係啦，呢度就四邊啦，都係下面啦，咁啊依啲膠你見到咧已經甩皮㗎啦，咁防止入水咧就要戒開佢啦，之後咧就再塞翻啲新嘅英泥，跟住之後咧就再有個防水嘅。係啦，呢啲位咧就會由翻個斜斜地咁樣塞法啦，係啦，咁樣好，咁啊，而家咧就準備咗撈啲英泥沙啦，跟住就一個油手啦，咁啊同埋水啦，咁啊出到去咧就撈泥就做噶啦，係啦，咁啊目標咧就係唔好漏水，係啦，做窗咧最緊要就唔好漏水，漏水係大領落啦。好，咁啊而家咧就執齊架撐咧就出棚工作啦，咁啊出棚咧都會帶翻個安全帶啦。係啦，話安全第一，好開波。好啦，今日咧就差唔多搞掂收工啦，係啦。咁啊，依度咧就今日就搞咗4隻大窗啦，係啦。咁啊，而家咧呢啲位置咧四邊咧已經咧就塞滿咗嚟㗎啦，係啦。咁啊，依度啦，全部都有啲空隙喺度嘅，咁啊塞晒啲泥入去啦。而家咧就已經咧就乾咗㗎啦，因為呢個就朝頭早做嘅，係啦。咁啊，然之後就上面啦，就斜少少，斜出嚟咁樣斜出嚟嘅，係啦。咁啊，左邊呢度係右邊啦，係啦，就係咁樣批平呢度嘅，係啦。之後咧就抹翻乾淨個鋁框。